今次介紹咧就係 Destiny 新款頭碌 RX10 F 3.0。3、2、1。咁成個 suspension 咧都會由四驅嗰度擺咗落嚟嘅。咁經呢一個 suspension 經過我哋喺四驅行咗一段時間啊，各方面咧某一啲細節位我哋喺呢部頭碌咧都有調整咗嘅。傳動部分啦，同埋嗰個價位咧，我哋今次就好大嘅作出咗好大嘅改變啦。咁就冇行馬蹄膠嘅。咁我哋行咗一樣咧，就係杯士。杯士我哋有兩種嘅。咁第一種咧就係跟車，我哋會用金屬杯士，就連金屬杯。咁另一方面咧，我哋亦都會同時間會推出 option 嘅，就係鋁杯同埋膠杯士。呢一個牙叉嘅設計咧係有37盤同埋38盤嘅。咁而家我哋咧就放棄咗呢一個 concept， 呢一個牙叉殼，咁就改用咗一個最簡單嘅基本設計，就係兩隻殼就組合埋成為一個牙叉。咁就當中就減散咗啲組合啦，因為我哋決定咗38，淨係用38盤嘅啫。咁個重量亦都會輕咗咯，簡單直接咗。波箱嗰方面咧，而家我哋就會比較嗰個擺位咧就會比較窄咗。個車身上邊嘅二樓板亦都係會窄咗，係每邊窄咗1mm， 即係 total 2mm， 咁令到個車架個扭動就會多咗。係咁個差速咧，新舊款個差速咧個尺寸係基本上係一樣嘅。咁所以咧，就算舊款用緊舊款差速嘅朋友咧，亦都可以將舊款差速擺落去新嘅頭碌度嘅。咁但係咧需要配合翻依個新款嘅啤令托先至可以擺到落去，因為個波箱而家係窄咗嘅。之前就用2.5螺絲頭兩粒，咁而家咧今次就改動咗一粒波子係3mm喺上面收落去，另外一邊係 keep 翻做2.5嘅。因為點解咧？2.5 keep 翻2.5咧係必須愛嚟做呢個上 A 臂個鬆緊度個調整嘅。同埋若果假設有一個 angle 調校咧，咁嗰粒2.5螺絲收嗰個波子咧，就作出發揮咗嗰個作用啦，可以調整到佢暢順啦。而家我依架車咧個比例係60-40，呢個就係依架車嘅標準嘅重量分佈。中置摩打嘅頭碌車咧個重量分佈係比較緊要嘅。第一類咧就係車頭擲得比較重，例如係80至90個 gram。咁車中間咧係冇特別嘅重量嘅，主要都係outdoor或者中低 traction 咧係會比較適合啲，因為架車係會比較易揸但係個靈活性就冇咁高。咁另一方面啊，經過我哋測試啦，咁我哋亦都會發現有一樣嘢就係差速下邊擲咗一嚿都幾重嘅圓，係會比較適合啲高 traction 嘅路面用嘅，例如地氈啦。譬如果喺香港我哋 PYC 嚟講咧，就會係如果行 rush tie 再跑高 traction， 當呢度 traction 好嘅時候，個 lap time 咧係會快過夠90個 gram 擺喺個車頭度。但係個操控性會比較難，可能某一啲 set up 要改變。喺個圓嗰度咧，跟車會係車頭90個 gram 係一個標準嘅 setting 嚟嘅。咁但係 option 咧，我哋係會有一對咧係50個 gram 嘅圓咧，就擺喺個牙叉下邊嘅。咁喺我嘅 prototype 嚟咧，我喺呢度試咧，我就而家係擲緊咧，前邊係60。即係依嚿圓嘅下邊係有某啲加咗，車頭係60，咁我另外兩邊係擲緊30嘅。而家依個係我喺依度一路試緊嘅 setting。咁個 servo mount 咧，我都係用咗一件過嘅模式。咁其實呢一件係 prototype 嚟嘅。咁分別係咩咧？依一度個位咧，個踭 mount 嗰個咧，production版咧係會收晒兩個窿嘅。咁依一件就唔係嘅。咁但係個整體嗰個結構咧都係咁樣嘅，希望做到一個效果咧係比較低啲，盡量去低啲。
有好多朋友啦，都會想用 Shuffle Saver 嘅，會想用翻 Shuffle Saver。咁而家呢一個 Shuffle Mount 咧係可以配合得到擺到咁大個 Shuffle Saver 落去嘅。同埋咧，有啲人又問：咦，換牙麻唔麻煩啊？其實一啲都唔麻煩，只需要咧鬆開呢一口螺絲，只係咁樣啱啱好喺條罅度，就會成抽嘢掹咗出嚟㗎啦。係啦，條 bell 喺呢度啦，咁條 bell 咁樣掹出嚟啦，係絕對冇問題。咁只要跟翻個順位擺翻入去，呢度有個順位 kick 入去嘅，咁收翻呢口螺絲就得啦。咁但係咧呢一度你會發覺點解有個窿㗎？呢個窿咧係一個風扇掹嚟嘅。咁若果你裝咗呢個風扇掹咧，換牙咧就要拆埋喺度，拆咗個風扇掹出嚟，跟住先可以收到呢口螺絲嘅。其實我做 Destiny 一路個 ratio 個齒比咧都唔需要特別去改裝，要行到3.0啊5.0，唔需要話特別要改裝摩打做嘅。咁個 spare gear 咧最大係裝102齒。個電架個設計咧，咁其實就配合兩種唔同嘅電嘅。咁一款咧就係 shorty 啦。比較大容量嘅 shorty， 咁你見過個 size 係高厚啲同埋長啲嘅。咁另一款呢，就而家流行啲嘅就12仔嘅 size。咁其實兩種最大嘅分別係咩呢？係個重量。呢啲電呢係得100幾個 gram， 呢啲係200幾個 gram。喺呢一種佈局設計嘅頭碌上邊呢，即係個 servo 擺喺呢一邊呢，我建議大家係用呢一款嘅 shorty 電，短啲。同埋係薄啲，所以點解你會見到呢度有一個空間喺度呢？就係因為係配套翻呢一個唔同 size 嘅 shorty。咁當然個電架呢，呢度係可以揸，呢度有個螺絲嘅，可以盡量拱前去嘅，咁樣咯。但係電永遠盡量拱前係最好嘅。呢一款車我建議係用12仔電，160個 gram 嚇。咁呢而家呢一架車我個佈局係60-40左右，係50-50嘅。鬆開嚿電啦，你又見到呢度條線咧，我呢度預留咗個空間咧，俾條 servo 線去走，穿過咗呢一度，再扮receiver 度嘅，咁就變咗條電線唔會喺條條揈啦，因為最驚係咩咧？磨到個摩打齒。當呢度 traction 好嘅時候，個 lap time 咧係會快過夠90個 gram 擺喺個車頭度，但係個操控性會比較難，可能某一啲 set up 要改變，例如因為點解要 set up 改變咧？其實如果個重量擺喺個牙叉下邊咧，咁可能架車其實係會個 traction 即係會比較甩尾啊。佢架車會比較轉，咁我哋要用某一啲 set up 去令到架車會穩定啲咯。但係咁樣出嚟，整體個 lap time 係會快過個重量完全盡量集咗喺頭咯。